分 Tony， 識講靈磚啊、firm 啊、點部署啊，係啊，我學晒啦已經。Teddy 入坑真係入得好撚。我點識藏哥佢哋？識過幾多年？點解一開頭會一開係創作又搞 show？冇啊，創作咪冇乜特別嘅，就係即佢哋夠鳩唔使煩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你 friend 咪一齊整啲嘢咯，冇咩特別原因 ，friend 咪整咯，就係咁咯。咪我同你哋一樣係觀眾咯，咪話呢個我點樣識佢哋嘅故事，你仲想聽啊？快講一次咯！我同大家一樣係觀眾，咁啊都睇咗一段時間，咁但係佢哋中間就突然間有一日揾湯令山，咁我同湯令山已經做緊嘢噶啦嘛，咁啊湯令山就揾我陪佢一齊上去，因為佢怕醜啦，好明顯啦，咁上咗去啦，咁其實就識個床哥啦，咁其實之後識個床哥之後呢，我又覺得床哥好撚勁，即係你生個仔又可以繼續兼顧到直播，又仲讀書，咁我約床哥食飯啦，咁之後就自此之後呢，我就慢慢約埋其他人，因為我覺得我中意我想識嘅人呢，咁我就直接約食飯噶，不論男女嚇，唔使煩，好撚煩啊！即係我覺得你識朋友就直接識。約完床哥啊，之後就約係易 Sir 啦、陰雷啦，識咗幾多年啊？而家計下，我諗都有5、6年。冇錯啊，我就係今日嘅特別嘉賓加分 Tony 啊！我一陣間咧就會準備唱一唱呢個超浪漫極溫馨，有冇搞頭？你覺得吓？冇人信係咪？戇鳩！喂，等陣先。喂，咁啦，我出去揾一揾睇下佢喺咪度啦。你等我一陣。我係加分Tony，係啊。咁啊，我 Instagram 係 Teddy Fan Guitar。咁啊，希望大家 follow 翻啦。唔好再俾佢講。黐線真係。冇你就已經開咗場啦。因為 Teddy kick 撚到撲街。上個禮拜有打過上嚟唱歌嘅。你好啊！你好，多謝你啊！你好啊！我係你 fans 嚟㗎。得啦，唔使講太多呢啲。講真點應嘅大佬，我真係純粹想唱首歌㗎咋。可以。小癲，勁開心，真係我等咗咁多日，終於打到上嚟，我覺得開心。但係最癲係 Teddy 佢第一次睇我哋就係上個禮拜。情人節之後就已經變咗 fans， 好撚黐線。上個禮拜啫喎，真係上個禮拜咋。真係啊！喂，咁我識佢，你應該先過嚟喎。你係啊，因為山神有講過咧，佢就係話有睇我哋同 Tom Fakie 踢波。啱啱阿 Teddy 就問咧，其實加分 Tony 呢個名係點嚟？係啊，你係加分 Tony 啊。其實我諗山神你係咪都好好奇個名係點嚟？係啊，你解釋下。因為咧我本身就係出名係英文帝嘅。喂，我都係嘅喎，即係我都係識佢咁耐，講錯咁耐，直到最近出晒歌先啱咯。但係我都聯想唔到點加分 Tony 到出。係啦，嗱咁個事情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本身咧咁你個英文名咧係 GARETH 啊嘛，係咪啊？咁然之後咧後面咧，見過嘅。因為你係姓湯啊嘛，咁啊 TONG 啦。係。咁首先前面呢個咧，其實我就咁讀咧，我係唔知點解我係讀咗加分嘅。加分。唔係。係 Gareth。我本身英文帝啊嘛。係。我就讀咗加分。即係你 firm 嘅 ，firm 呢個讀音。冇錯。Okay, 我老友加分，我出嚟係讀加分 T 嘅。OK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本身湯係 TONG 啊嘛，Tony 係 TONY 啊嘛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都好似有啲亂喎，都好似。Flashback。支持湯令山，喂大家，我下次邀請湯令山上嚟點睇？有冇搞頭？我嘗試下可唔可以聯絡到湯令山上嚟直播，有冇得搞？你哋覺得？嗱，我哋試下啊湯令山識唔識我哋嚇？我喺佢 IG 嗰度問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回應？點睇嚇？你好湯令山嚇，我是你失散多年嘅兄弟牙床嚇。請問你有興趣就上嚟一起直播嗎？咁樣係嘛？喂，屌你老母！我老友牙期就已經係極速俾撚咗
Graven 湯嘅聯絡嘅方法喎，擇日就不如撞日啊！湯令山儲存你好，湯令山呢度睇唔睇到？我已經 save 咗個名做湯令山，你好湯令山，我是 YouTuber JFT 藏哥，請問你有興趣合作嗎？見唔見到？就係咁啦。加分 Tony 啊嘛，我知啊，我查下先，等陣。GARATH GARATH 吓，等陣先，我查下點串先。加分啊，湯令山 GARETH Gareth Tony 唔會讀錯啦，係嘛 Gareth Tony 係啊，我今次我唔會再炒車嘅。Gareth 加分 Tony 唔係，等陣先，佢 T 係 for 咩啊？仆街，佢 T for what 啊？湯 TONG 屌你老母，打錯字，我打咗 TOMY 啊 ，sorry。Gareth Tom Gareth Tom 啊，我打錯字屌啦阿星，我打咗 Tony 啊屌，我打咗 Y 啊，咪屌你 G 同 Y 勁近，你嚟睇下個鍵盤 G 同 Y 勁近啊。Gareth Tom 啊，起碼咧我就唔會讀錯先啦，同埋我會聽佢嗰首超浪漫勁溫馨啊，勁正。OK，因為真係英文題，到最後搞下搞下就變咗做加分 Tony，就變咗我老友加分 Tony。犀利 firm，所以個名就係咁嚟。firm 係咩意思啊 ？firm 你要學啊！嗱 firm 咧，其實即係話成件事好，你 feel 到啦嘛？即係所有嘢都好 firm，你明唔明 ？firm 一個即係講緊你定義緊 firm，你講翻好 firm，好其實係好難用中文。我知道 firm 咩意思，但係幾時呢個變咗個潮語？幾時變咗個潮語？邊個開始用嘅呢個？因為我之前都冇聽過。其實就係我哋最開始用啦。係咪啊？好多你都開始用嘅嘢。我就係睇，我都係煲晒啊！我識講靈磚啊，firm 啊，點部署啊，係啊，我學佢呢啦已經。聽點入坑真係入得好撚。我入得好撚快，我差唔多想買個 hoodie 啫，但係然之後見到你哋話買晒啊嘛。Teddy 除咗 fans 之外咧，佢係平時咧，我覺得佢有啲佢撞咧就係令到 situation 冇咁尷尬。冇咁尷，即係佢一個調和。哦，OK，都調調地嘅，都調調地嘅調監嘅。咪同埋都 feel 到你係嗰啲即係好多嘢講嗰啲擔當嚟。你可以同你鬥講多。我哋而家已經進行我哋已經鳩噏緊。所以即係我好 respect 你，即係你可以直播到3-4個鐘浪縮，我覺得好撚勁啊！今日有嘉賓都話好啊，我平時有一條友對住呢度就講4-5個鐘。係啊，我知你去到2-3點，我就點樣可以做到真係搶到爆？你每個禮拜都做啊？每個禮拜都做啊？已經浪縮咗5-6年㗎咯喎，係啊，好撚勁，真係 firm 喎！而家今日俾咗我用啦，講之後就會用噶啦，開始就會開始用得好多咯。係，你就一齊講 firm 咯。即係山神，你都覺得你會習慣咗呢個口頭禪 firm， 我覺得佢已經 firm 已經有咯，咪放落歌詞度咯，我哋試下，唔係 firm 歌咁樣整一首出嚟咯。我通常人哋講完嘢嗰個話 firm 咯，firm，要 firm 翻嚟先。firm。少啲。佢就咧唔同老母講，然後偷偷地拎晒啲衫褲鞋襪走撚晒，走撚咗。OK。咁然後之後咧，然後第二日就嗰個老豆屌咯，直接就話：喂，你走啦！你當屋企係酒店啊咁樣。係啊咁樣。係啊，我都好擔心佢咧做唔足安全措施，所以我想問下財哥有冇咩建議俾我？唐哥啦。嗱，好老實講，因為我係環保人士嚟嘅。我就想講，唐哥未必可能係一個好好嘅答啲題目。你問我，其實我都即係我只能夠同你講啦，因為我嗰陣時20歲，即係直接一嘢競中嗰次咧，其實都係我第一次拍拖嚟嘅。哇！慘！所以我只能夠我只能夠講嘅就係佢衰過就知㗎啦。哇！咁又唔好咁。因為我點同佢講係冇用。係咯，唔係你哥哥幾歲先？即係你哋係咯咩歲數年齡左右咁樣咧？佢都27歲嘅其實。27歲咁就應該 suppose 就 OK 㗎啦，即係就算唔係嘅，但係都要環保嘅。哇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唔係都要。係咯，喂，山神，我即刻嚇，我即刻你咁樣嚟都要唔環保
估唔到我哋都係環保綠化組嘅。我都即刻傾我傾到爆啱㗎嚇！你咁樣爆出嚟做乜嘢？唔係我係同山神係同一個陣線。係啊！我即刻哇！我邊度我哋個隔膜㗎？你明唔明我哋同一個陣線。唔係啊！黐線。我哋係同一個陣線。喺呢啲嘢上面係唔需要環保嘅。死啦！你傾啊呢下，你傾啊呢下真係。我講錯咗。sorry。咁啊，不過都開心嘅，即係佢都單身咗咁多年。係咯。祝福佢咯，咁樣係啦。我27歲，我覺得有事起上嚟都應該要負責，即當然幾歲都應該要咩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咁大個人嘅話就即係你亦都唔使擔心。死啦！貪官聽俾人踢晒喺 comment 度。冇事，唔環保嘅。呢啲係不環保嘅。袋住10零個喺身嗰啲嚟嘅。OK。係咯，都冇啦。如果佢係27歲，佢要點決定都阻止唔到佢㗎啦。係咯，都咁大個人咯，唔通你帶套啊咁樣？我係主持 Teddy， 我想問有冇 Teddy 嘅 fans 喺度啊？而家我覺得嗌爛咗把聲，我嗌到聲都沙埋喎，太激動。IG 係咩？竟然冇人知道 IG 係咩？冇人話俾佢知我 IG 係乜嘢。Teddy 有冇女朋友？呢個邊個知啊？都話咗 Teddy 今日係冇女朋友嘅。Oh my god！然之後我見到我女朋友留咗我個 IG 名喺度，死緊啊呢鋪，死緊啊！我話我冇女朋友，然之後 Lucien 留我個 IG 名出嚟。唔係講真，其實我臨尾想唱多次勁浪漫、超溫馨嘅。因為呢首我自己真係非常喜歡。想 solo 嘅係咪？話我笨，作嗰點發達，就算揾夠買盒飯唔放蕩。